我覺得有一樣嘢我係好唔 OK 嘅，就係唔覆機咯。即係我約你食飯4點啦，當我4點問你，喂，今晚食唔食飯啊？我明白可能做緊嘢，咁但係你唔會一日之後你都唔覆，或者係你夜晚都覆唔到你點樣？因為有啲咩係，譬如你去做啲咩，或者去啲咩地方，你係有啲禮儀上嘅嘢一定要做啊。越陌生或者係越罩忌嘅地方就會小心啲咯。你有冇啲咩實質嘅嘢會做？去人哋屋企咯，但我以前係一個好冇禮貌嘅人嚟嘅。我覺得禮儀社教化係要你咁做啊，但係更重於係你有冇諗人哋嘅感受咯，係而佢衍生出嚟噶嘛。我以前係一個唔太識諗人哋感受嘅，即係可能我有試過係以前譬如幫人哋小學補習，咁我上到去咧就直接係去同個仔係補習啦，我連阿媽唔同個仔個阿媽打招呼，冇㗎，人哋出糧俾你嘅喎。唔係出糧嗰陣時候講話係啊咁樣，跟住講下 performance 咁，但係即係一上到去係當咗自己屋企咁樣，因為以前係冇一個。工人姐姐，我要公仔麵，係啊，加蛋。唔該，係啊，喂，幫我點翻口煙先得唔得？喂，呢條數學題點計？係咁樣咯，係啊。黐線。係 OK。我有一個好熟嘅朋友，再加佢個朋友，因為佢朋友我都識嘅。咁啊，anyway 佢哋就上咗嚟我屋企，我同我朋友就之後會一齊去食飯。咁嗰個朋友，另一個唔熟嗰個女仔咧，叫阿 A 啦，唔熟嗰個叫阿 A 啦。咁就都想上嚟 hea 一 hea 陣先，咁跟住齊齊出去。但係 suppose 佢應該係要早過我哋出門口嘅。FYI 佢哋兩個即係阿 A 咧都好醉㗎啦。咁跟住咧，我已經講咗，我冇所謂啊，上嚟啦咁樣。但係我屋企咧要行4層樓梯嘅，廁所真係好細，即係大家唔好嫌棄啊咁樣啦。咁啊，最後佢上咗嚟啦，咁啊我朋友就沖完涼，咁我哋一齊咁啊女仔嚟嘅，咁我一齊沖完涼咁啊等出門口啦。咁啊係咁嗌阿 A， 喂行啦，因為 suppose 我要早啲出去揾 friend 㗎嘛 A。咁咧跟住佢又話唔啦，唔使住啊咁樣啦。咁跟住到最後咧，到我哋都真係要出門口啦。咁啊 A 咧就我好啦行啦。跟住我就同佢講，我 friend 沖完涼，你着對拖鞋入廁所啦，地下濕咁樣。跟住之後咧，佢就行入去，到去門口就，哇有冇搞錯啊？你個廁所咁細，點行啊？點去啊？即係咁喺度咦吟咁樣啦。即係我嗰下就覺得，好嘢，有料。即係你咁樣上人哋屋企，即係其實講真，我可以唔俾你上嚟㗎嘛。係。即係你 suppose 你係咪應該尊重翻個主人家，或者係即係守翻嗰間屋嘅一啲規矩咧？咁樣即係雖然 so far 都冇話有啲咩規矩嘅，即係除咗啲入要除鞋啦，係咪先？普通嘅一啲待人接物，你唔係一嚟就搞錯你間屋黐線又點住㗎？有冇搞錯啊？即係唔係咁㗎嘛？即係所以就突然間令我憶起咗件事，所以我就想同你討論呢個禮貌、禮儀或者呢一樣嘢嘅 topic。通常飲醉咗都冇咗意識咯，即係好潛意識咁樣去運作咯，成個人。我亦都覺得有時候飲咗酒咧，係反而個真我出翻嚟喎。即係你原本係有禮貌㗎，咁當然都會削弱咗你理性嗰邊啦。但係如果你都有個底線嘅，你唔會咁咯。即係所以其實我覺得有時飲醉咗酒係反而係顯化翻嗰個人更加劣根性。所以係啊，所以我嗰下就覺得，原來你個真本性係咁嘅。咁跟住我都心諗，即係我自己即係同自己講就係得啦，呢個人從此唔可以再上嚟我屋企啦。即係我覺得你連一個少少基本嘅尊重都冇，即係 even 你飲醉咗我就 sorry 冇下次啦咁樣。咁講真，我可以唔俾你上嚟噶嘛？我嗰下聽完我真係即刻射到掉你落街啊！真係。而家冇同佢再來往啦。唔係咁見到都會即係都會，喂好耐冇見，即係咁樣正常啦。咁即係普通打個招呼咁樣，但係咁本身我同嗰個即係同阿 A 都真係唔係話會熟到我哋會傾偈啊定點樣，即係間唔時一句半句，喂你喺嗰度，我都喺嗰度喎，即係唔係嗰啲嘅啫。你覺得點解會冇禮貌嗰啲人？我覺得家教定係點樣？嗱，我覺得家教我唔敢講啦，但我會覺得可能我同佢嘅朋友圈，可能我嘅屋企或者係佢感覺上嘅嗰個 level 唔係佢平時接觸開嗰啲，咁所以佢就會覺得呢個人係可以唔 care 係咁樣咯。咁所以你哋望住後邊嗰個字啦，讀10次。唔係咁，其實我 so far 嗰次之後，即係我嗰下咁當然會有少少嬲啦，即係覺得你咁樣講嘢，咁但係我之後都會覺得對都幾好笑喎。咁我又冇乜嘢嘅講真，但係我會覺得等我要努力揾錢，我要搬大屋。係啊，要啦。係啊，因為啱先我都講，我以前係曾經係一個無禮貌嘅人嚟㗎嘛，即係啱先補習嗰個例子，我覺得係個同理心問題咯。即係譬如我哋人類嚟㗎嘛，如果你譬如會同情，你覺得咁樣做
會令到嗰人唔開心，或者你調翻轉個諗就係嗰個人對你咁做會唔開心，咁你就唔會做噶嘛。但係咁佢有冇同理心我唔知，因為我始終同佢唔熟。咁我覺得就係因為始終我同佢唔熟，我哋唔可以叫係一個真正嘅朋友，咁所以佢就唔會 care 咯。因為有冇我喺佢嘅生命中係冇分別噶嘛，即係冇個代㗎。價冇 cost 咯。係啦，但係我覺得就算你有冇代價都好，你對人係有個 suppose 嘅行為咯。係啦，即係我會覺得一啲基本嘅禮貌係，即係或者係一啲細細個阿媽教落嘅一啲基本嘅禮貌係必須嘅。係啊，必須，即係必然輸啊嘛。OK， 必須。佢係咪對其他人都咁，或者佢個人原本人格係咪都係呢個感覺啊？定係佢都 OK 嘅，只不過可能飲咗酒，定係或者去到某啲情況就突然間哇咁嘅原來。我又唔係好知，但我見即係如果佢飲醉咗酒，就都比較放飛自我啲咯。所以我覺得飲酒都冇乜問題，但係好鬼煩㗎。我哋已經拉到去唔係禮儀嘅 topic，但係總之呢一飲酒就顯三醜咯，係啊，即刻壓咗暈添。我有見過有啲朋友都幾好笑嘅，即係譬如我買咗2 pack 啤酒上嚟咁樣，咁好啦，我飲咗2罐啫，我走嘅時候我會拎翻走我嗰1 pack，再加剩得嗰2罐酒。咦，你哋唔飲㗎嘛？咁我拎走佢㗎喎。跟住我都 make fair 嘅，但係有啲潛規則，有冇潛規則，即係你拎咗上嚟就送嚟俾人咁咯。但係呢個分嘅，呢個未去到冇。係啦，即係我會覺得唔係唔得嘅，但係 OK。係啊，要做翻個角色扮演先啊！你唔飲㗎嘛？咁我拎走埋啦，唔好嘥嘅。係啊。係啊，真係會寧願即係譬如話主人家話，喂，其實我真係唔飲啤酒啊，拎走去啦，嗱咁 OK 啊，成件事 OK 啊。但係而唔係，總之我走㗎啦。唔係啊，喂大佬，佢拎翻去賣㗎。可能佢拎翻屋企自己飲咧。拎翻自己飲，係啊。搞笑呢個。咁你自己，咁你咧？你覺得你自己有冇曾經，即係除咗講人之外，我哋呢個 channel 都會 reflect 下自己㗎嘛？即係有冇做過啲行為係覺得都冇禮貌啊？跟住就練成咗你而家有禮貌呢個性格。唔係你問我而家係咪好有禮貌咧？我都唔敢話自己好有禮貌嘅。即係我都會，咁你始終點都會有一啲自己唔中意嘅人㗎嘛。即係我以前細個啲年少輕狂啊，即係見到就真係會，即係咁樣嘅。咁唔係咁，我大咗我會覺得咁呢個係處理得唔好嘅嘢咯。即係就算我唔中意嘅嘢，我而家都會覺得我都會同你打招呼。呢個係表面功夫做足，但係我後面理唔理就一回事啦。係啦，其實係對自己咯。係啦，即係我覺得有啲嘢係。咁尤其是大家做呢行就即係做俾大家睇，即係做俾其他人睇就係，就算我唔中意呢個人，我都會同你打招呼，我都會做足，只不過再算啦其他嘢。即係你有嘢幫我傾，我再諗下我做唔做啦咁樣。我覺得嗰係對自己嘅，即係譬如未至於去到唔打招呼或者係秒嘅，但係我都會覺得好似你啱先咁，點解照打招呼就係因為我覺得你嗰個能量咧，其實影響咗你。係因為你會有一下就係，如果點解我又見到呢個人，你就會即刻咧嗰啲氣憤啊，總之啲嬲嘅 negative 嘅情緒你就會浮咗出嚟噶嘛。咁但係你照打招呼咁嘅時候，咁佢冇得避噶嘛，咁佢都會就會話 hi 咁樣，咁你都會覺得係咪 OK 啦，舒服啦，冇乜即係 natural 咯，即係嗰樣嘢，即係唔會特別妖咁樣咯。其實係打亂晒個節奏咯，即係我由以前去到即係我好似你咁樣話會接咁樣嘅，跟住去到。都會打下招呼或者平常心去面對，因為你釋放出嚟嗰個 emotion 係即係怨恨或者 whatever，其實影響咗你成個人嘅能量。即係可能你淨係咁啱見到面，但係你轉個頭可能去 interview、去傾生意或者係做一啲開心嘅嘢，有 friend 嘅，跟住之後你同我 friend 啱先又見到佢啦，見到佢藐視，其實係不斷咁樣顯化，其實係影響咗你其他嘢咯。所以我而家係比較上，我覺得佢哋係照鏡咯，即係就算佢都仲係冇禮貌嘅。咁其實佢都有塊鏡啫嘛，人哋做呢樣嘢出嚟，咁代唔代表到你要嬲啊？或者係覺得原來佢近排都有啲唔開心嘅事發生，或者佢原本由細到大屋企人嘅成長就令到佢形成呢個性格。咁你再去探究嘅時候，即係所以 that's why 我話點解嗰個要發展個同理心就係、其實唔係為咗要練到好似佛祖咁樣咩人啊耶穌都打救世人，而係你自己點樣去收心啫嘛，咁樣咯。係啊，即係會即係盡我最大嘅努力咪。即係我釋出到啲善意就釋出咯，釋出唔到就即係如果我真係見到你，我真係好唔舒服嘅隔離，但係我走啦，即係大家唔好有任何嘅突然間hi 咁樣。
其實係嘅，因為我覺得有時候即係你要嬲嘅就要嬲，因為我覺得現代咧好多時候都成日話一係就正面啦，正面 L 啦，一係就成功啦。呢兩樣嘢令到都市人好大壓力嘅，即係好似假設我哋而家討論呢個 topic，有個人譬如阿 Chris 或者有個人就話：喂，你唔嬲得㗎喎！嗱，我哋呢啲正心咧，真係我哋啲佛性咧係連嬲都冇㗎嘛。其實又唔係喎，因為如果你已經成咗佛嘅話，你冇情，有冇話冇情緒，你好平常，嗰個係佛嘅 level。但我哋係人嚟㗎嘛，我哋人係有情緒，所以就要佛都有火啊。係啦，你可能揾方法宣泄又好，或者減低又好，或者轉化咯，即係好似啱先咁話，原來會唔會其實佢咁樣係因為有原因咧？我覺得會令到平靜啲、開心啲咯。題外話啦，即係我覺得我而家人越嚟越大嗰陣時，我覺得我即係唔應該幫人哋揾藉口啊。係㗎，即係唔應該覺得佢可能係咁樣，我要幫佢諗個藉口而令自己舒服啲。咁其實呢樣嘢其實自己都已經唔舒服㗎嘛，咁不如就真係唔好理佢哋，人哋嘅嘢就唔好理自己啦，唔係人哋嘅嘢就唔好理人哋啦。係，其實係嘅，我覺得係你每一日其實有焦點啫嘛，即係譬如你唔去諗呢個念頭，其實就唔會有呢個情緒咯。人其實每一日有好多情緒喺度 keep 住轉緊㗎嘛，即係可能你撞呢個 friend，假設你話好秒嘅。你轉個頭撞到一個好 friend 嘅 Yo 咁樣嘅，咁其實就係你每日係有好多情緒嘅，咁但係你點樣係唔好再 focus 落呢個焦點，可以啱先咁話，我連你哋都嘥氣，係啦，咁樣我覺得係最好嘅方案咯。咁即係你話兜口兜面撞到，或者佢做啲你乞人憎嘅，咁梗係冇得靜心啦。咁但係如果唔係嘅，咁你可控範圍內，我覺得控制好自己嗰個情緒係會好啲咯。因為 so far 我而家覺得，即係譬如有個我真係好唔中意嘅人咧，由我見親我就即係我成日都之前都有同佢講，我話頂，我又見到佢，我真係好嬲咁樣啦，你要知啊。去到而家我都覺得是但啦，冇乜 feel，佢中意點就點啦，唔 care 咁樣。呢一下我都覺得即係我 feel 到自己個心態變咗，就係算啦，佢做啲咩，佢影響到咪影響咯，影響唔到咪好咯咁樣。咁佢做啲咩係令你可能憎啊？實有原因。咁嗰啲就唔講啦。我諗你大概講下，可能係行為定係咩？行為咯，心理上嘅影響咯，但係 so far 我覺得我而家已經走出咗呢個啦。除咗佢之外，我當佢第一位啦。咁第二位即係我哋而家討論禮儀啊嘛。咁有冇啲咩人對你做嗰啲禮儀係真係，或者唔係對你做嘅？你見到佢對另一個人咁做，令到你哇得唔得㗎咁樣？我覺得有一樣嘢我係好唔 OK 嘅，就係唔覆機咯。係唔覆機。即係我會覺得舉個例啦，即係我約你食飯4點啦，當我4點問你，喂，今晚食唔食飯啊？我明白可能做緊嘢係啦，覆唔到咁 anyway，如果可能到6點咁樣都冇，咁我好自然會自己揾 backup plan 啦，係咪先？咁但係你唔會一日之後你都唔覆，或者係你夜晚都覆唔到定點樣？因為你屙屎都有時間，你碌個 IG 定點樣？即係講真，幾廿秒嘅時間都冇，你會點都會睇電話啦，係咪先？即係其實你一句覆can't 乜都好啦。no 咁樣啦，你1秒嘅啫喎，係咪先？即係我唔介意你覆得有幾差啦。其實你覆一句嘢係冇問題噶嘛。即係你唔覆嘅話就咁，你要人哋係無限期等你。即係雖然係嗰個邀請係服務啦，咁但係就算係你隔咗1日定點樣，你都可以覆。sorry，尋日真係太忙覆唔到你。即係 I mean 唔需要咁解釋啦。但係你只要可能sorry，尋日食你唔食到，下次再約乜都好啦。即係而唔係你唔覆咯。即係有啲人真係可以搞成個月先覆翻 sorry 我先睇到。你覺得幾耐唔覆就冇禮貌咯？即係訓你 send message，你覺得？我諗睇，唔係首先都好睇關係，睇問啲咩，同做啲咩嘅。視乎噶咯喎。唔係咁，即係譬如好 best friend 嗰啲咁，你會好自然，你會大概知佢嘅嗰個行為模式係，即係譬如你要知道大概我嗰陣時應該做緊嘢嘅，唔覆就應該真係好忙啊，咁成都唔緊要，因為大家知嗰個時間，因為大家係 best friend，所以係會有嗰個容忍嘅程度噶嘛，係啦。咁但係譬如有啲即係 I mean，即係之前講嘅5格啦，即係嗰5格嘅攞一層，係啦，咁都係 friend 嚟嘅。咁但係譬如我問你食唔食飯，5格即係 best five，best five 嘅下一格即係best six。咁都好 best 喎，你 best 100 best。唔係你咁計啊嘛，咩話講5格？100，你啲全部都有 best friend 嚟嘅。唔係即係你咁你個 best five 嘅褪落一格咯。係 best six 咁樣啦，咁即係你可以即係可能隔成個月先覆返，跟住話幾時再食飯啊咁樣，咁嚇咁我會咁我覆唔覆返？我隔返成個月先覆你。咁但係我覺得呢個係變咗一個保守嘅形式嘅。其實係啊，即係咁如果佢死咗咧，但係又翻唔到咧，即係譬如我假設有個好 best 嘅 best friend 即係我咁樣啦，跟住你覺得譬如可能我 let's say
有樣緊要嘢，譬如啊你我幫你剪片或者我幫你做緊啲 job 嘅，啊但係我可能1-2日已經冇覆你，但係你第4日先翻翻，原來我死咗。咁你嗰2日，譬如第3日開始萌生嘅嬲，咁咪你明嘛？唔係咁，但係你覺得點咧？如果呢個情況出現，即係你意思，我之後 file 你死咗之後，我就 file 係啦，原來唔係我冇負責任，我講假設性問題，你會點樣睇你自己呢個？因為未知道傳上爆出嚟嘅怨氣咧，你會點睇？我又覺得冇乜嘢，因為我未知嘛。你未知係。係啦，我會覺得係我點樣即係知道咗之後點樣去，我唔應該咁樣即係怪佢哋，即係可能佢真係忙定唔係咁，可能我會覺得我會比較怪自己，點解我同佢咁熟，佢竟然幾日都冇覆，會唔會發生咩事？我唔去打多個電話去關心下佢，或者係問屋企人定點樣，即係可能係類似係咁。係咯，反而係即係唔係話好你話齋唔覆，係反而擔心我。咁我覺得嗰個有冇禮貌，一嚟係睇佢熟唔熟啦，二嚟睇情況咯。呢個太過冇根基去討論，但係視乎情況嘅，我覺得。即係可能就算問啲無關痛癢，係即係可能如果你大忙人唔覆，真係冇所謂嘅。咁你到得閒你都會碌下個電話定點樣？你求其覆翻個 sticker 我都俾你啊！即係我純粹覺得就係你即係雖然有啲人會覺得我唔回覆已經係一個答案，咁但係我自己個人角度就係我覺得唔覆就好冇禮貌咯。係啊。我而家係調翻轉咯，我反而覺得唔覆咧，即係除非我同你係熟到我已經知你個人就係你會掛住打機定點，因為我問你啲冇乜特別嘅嘢，你唔覆係 make sense 嘅。即係譬如我知我問你緊要嘢，你會覆咁嗱，咁我 OK。係啦，即係依個係 base on我哋嗰個朋友嘅關係嗰個信任建基咗喺度，咁所以我可以容忍呢啲情況出現。係啊，我就調翻轉咯，我覺得其實覆唔覆都冇所謂嘅。我可能舉1-2個例子啦。如果第一個例子就係如果唔係好熟嘅，咁覆唔覆都冇所謂，因為之後冇拉楞㗎啦嘛。但係如果熟或者係有工作形式做緊，而你又唔覆嘅，咁可能我會諗下，好似啱先如果佢會唔會真係死咗？我會做好多假設性問題當你死咗咯，咁你都幾慘喎。咁但係如果你唔係死咗，你又唔覆我嘅，如果你係我好 friend 嘅，我會當又係照鏡 OK 得，我知你咩料，我反而仲開心添，因為因為就係呢個對答，我已經睇得出係咩人，咁已經 OK 啦，搞掂。如果工作上嘅又係咁一樣，你咁樣我唔會再同你合作，做埋一次。咁如果譬如假設嗰個工作因為佢唔覆機，會令到我呢壇 job 炒或者蝕錢嘅，咁係我一開始我揀人睇錯。咁其實最後尾我會覺得所有同人際關係，我呢排比較偏向傾內向多啲咯，即係我會覺得所有身邊嘅發生係好似一場戲，而我係做觀眾。OK，我而家喺呢個 2D screen 度睇緊呢場戲，我點樣去反應佢？你覺得呢場戲好睇啊，定係好嬲啊？我覺得咩反應都冇所謂，但係我會覺得去到最後尾翻嚟個 emotion 都係你自己處理咯。係啦，呢個係我近排諗到嘅。突然間醒嘅，即係我之前識得有個男仔咁啊 anyway 佢同我講話總之我哋就約見面啦，係啦，咁跟住佢就想溝你嘅，唔講得 OK， 唔係咁跟住認識下啫，認識下溝通咪溝噶嘛，我冇話講啲咩，繼續。咁跟住咁 anyway 我唔係好記得個內容啦，總之佢就類似就係話開個會開完會可以見咁樣啦，咁話夜啲咁可能10點後咁樣啦。咁好啦，咁我等啦，咁等咁10點喎唔覆喎，咁我問佢點啊？唔覆，11點都未覆，咁11點幾，咁我就唔等啦，咁我就翻屋企。即係我會覺得你點樣開會極定點，即係我都要成日開會㗎，即係我都可以 can be tonight 咁樣，或者係12點 around 再覆你，即係乜都好，即係你起碼俾到個大概答案人，你又要約咗人喎，即係雖然冇約實嘅時間，但係你係約咗人㗎嘛，口頭承諾咯。係啦，咁你都要俾個大概個時間定點樣？你俾人如果唔係人戇居居咁樣喺度等，咁都好慘啫，係咪啊？即係自此經過呢件事之後，我就發現，如果佢冇 confirm 實嗰日係直接喺邊度等你點樣咧，OK， 我唔會理佢，我直接翻屋企，我唔會再喺度嘥我啲時間喺度等佢。呢個反而係冇覆，即係可能譬如你平時講傾偈冇覆嗰啲咧，我都還好。但係我啱先講話我都去到好當戲睇咁樣啦。但係其實我都會反彈翻自己，就係令我最着火咧。我覺得最冇禮貌就係約咗唔覆，係啦，大概都約咗，即係因為譬如我當我睇下點先啦，可能今晚得，即係如果佢有個加可能咧，佢冇覆咧都還好嘅。但係如果約咗話我哋今晚見，咁我當都冇地點或者冇時間，但係呢個係一個 confirmation，即係 confirmation 啦，即係一個一博取啊嘛。
即係如果你擺呢個意志落去咧，而你又放飛機咧，呢個我去到呢刻都仲會令我燥底，因為我覺得嗰個係原則性問題。係我會尊重，因為你做嘢忙而最後放咗個飛機冇問題嘅，即係可能，但係我會覺得你會輕輕都撒翻個冧咧，係啦，即係我體諒還體諒，我原唔原諒還原唔原諒係兩回事嚟㗎，係啦。咁雖然 anyway 我嗰陣都傻豬豬都等咗好多次啦，咁最後我已經決定唔會再等㗎啦。我哋每個人都等咗好多次啦，喂，你唔好話，就算係朋友啦，拍拖都好多承諾，最尾都係冇兌現。咁嗰個承諾又已經偏離咗禮儀冇禮貌呢啲嘅啦。但係我哋有少少已經去咗係即係講同理心呢個，但係唔緊要，我哋照講落去，即係好廣泛嘅，即係禮儀有冇禮貌或者係即係咯呢啲。我可能講下我自己啦，即係我以前唔好講到咁遠啦，即係講屋企啦。啊，近排玩 AI。跟住 AI 咧，即係佢話我係叫傷官性格，咩傷官咧？傷即係傷害，受傷個傷。係啦，傷害。跟住官係官司個官，即係或者官員個官。即係我總係好中意挑戰一啲強權或者係一啲壓住我落嚟嘅。我係本性係咁嘅。但係我開始呢排去收自己就係，即係總之都係阿媽講啲咩你包拗頸咁樣啦。咁以前係好冇禮貌嘅，就係即係睇唔起屋企人啦，或者係又好似我去補習嗰陣時咁樣，就係唔理目中無人咁樣，之後翻屋企又成唔打招呼。咁但係其實諗翻呢啲，即係好不孝嘅。我又覺得唔係嘅，即係你細個始終係會有年少氣盛嘅時候嘅，即係等於我咪早排校慶嘅。我有個以前嘅中學同學，咁佢以前都真係頗乞人憎嘅。咁 anyway 咁啊，好似我校慶我哋講緊你。我哋食翻傾偈啊，即係其實我同 friend 翻㗎，因為之後我哋有陣時都會見到有個 friend 翻，跟住之後咧。咁啊講翻起我哋知唔知其實你以前真係好乞人憎，佢話我知啊，但係嗰陣都真係驕傲嘅，即係佢都同我講嗰陣驕傲嘅。咁跟住佢話佢有同佢啲 friend 講話佢自己以前好乞人憎，佢話冇人信咯。跟住我話你問咗，我話我同佢講，你叫你啲 friend 問我啊嘛，我心同感受啊，我話完全明啊，你叫佢問我啊。即係而家放低曬㗎啦，大家都。我而家 friend 嘅。咁你嗰陣時做咗啲咩好乞人憎？即係嗰陣時大概啦，你唔使去 specific 嘅。咁一啲傷人嘅行為就唔好講啦嗰啲。都冇乜特別嘅，即係其實即係籃球隊還籃球隊，排球隊還排球隊，咁你當兩個球場咁樣啦。咁 anyway 就係譬如排球個波碌咗嚟籃球呢邊，係啦，咁正常你會扯翻過嚟㗎嘛。咁籃球個波碌咗過嚟，我哋係會俾翻佢㗎嘛。佢一嘢踢咗個波去嗰邊喎，跟住即係總之你要行好遠去執翻個波咁樣啦。咁你仲有好多嘅，咁但係。咁跟住我哋嗰日傾偈咁咪講翻起，跟住佢都話知自己以前即係年少氣盛，即係驕傲，即係佢都知自己乞人憎。但係佢而家咧，佢而家係好 humble 嘅。年少氣盛。係啊，咁我覺得係年紀問題啊。但係其實有啲人去好大都年少氣盛嘅喎，即係好似如果我當你啱先飲醉酒嗰個 friend，其實佢都年少氣盛嘅，即係個 energy 同一樣，我覺得唔可以用年紀。但係我明白細嗰陣時候，即係未有咁多人去教導你，或者未有咁多人去鬧過你，你係一定係冇咁有禮貌嘅。但係其實去到啱先，你嗰啲年紀都係仲係年少氣盛。你望落視覺年齡，你覺得佢細個啲做出呢啲嘢嘅，我會覺得容忍度我會加分俾你。但係你個視覺年齡開始有啲大過啦，跟住之後，但係你都再咁做嘅咧，唔好意思，即係唔得啦，係啊咁樣咯。但係我都永遠保持平常心嘅，即係我覺得。即係冇完美嘅，我有時可能有啲位，喂，就算係我而家咁樣講嘢，我咁樣坐喺度，啲人可能都覺得，哇，你不修邊幅嘅，你明白？咁當然有啲嘢，即係譬如我無啦啦話好憎你啊，或者係點啊，咁唔係咁呢個，所以咪就係大家條線唔同，即係譬如我可能覺得我話嗰個阿 A 冇禮貌，咁但係可能對於其他人嚟講，咁佢好真啫，即係嗰直接啫，真係好細啊嘛廁所，我上過嚟嘅，唔係講下笑。同你個差唔多㗎啫，係我差唔多。唔係咁呢個係，咁呢個係，但係佢嗰係藐視嗰隻實，佢講話，哇好細喎，即係暗示咩啊？喂，咁細點樣用啊？佢唔係形容咯。唔係咁純粹每個人嗰個界線唔同啫，即係我嗰下我覺得被冒犯係啦，係冒犯。咁但係可能有啲人覺得，你都幾真喎，講笑你幾直喎咁樣，咁我又冇得即係咁樣去講嘅，即係只可以話咁。個個人嗰條線都唔同咯。我諗可以用兩隻總括咯，就係冇邊界感同埋唔知分寸。即係呢兩個大概係界定，咁當然係條線唔同啦，但係大概係界定咗係有冇禮儀咯，係啊。